Hello，大家好，我系 Carrie 啊，温哥华嘅地产经纪。咁今日咧又坐翻喺个 home office 嗰度咧，同大家分享一下一个新出嚟嘅楼盘啦。咁之前都已经提过一下噶啦，咁就系 Concord Piano。咁佢今次喺 Concord 咧，就系喺 Surrey 市中心啦，近 Surrey Sky Train 站，其实 Surrey Central 嗰个 Sky Train 站嘅一个楼盘嚟嘅。咁今次呢个楼盘咧个名好得意啊，叫做 Piano，主要系因为咧佢嘅外部建筑呢啲咧就好似我哋钢琴嘅构造咁样啦，咁但系其实大家睇佢样，可能唔系好觉佢似一部琴嘅，因为钢琴其实唔系咁嘅咧。咁但系啦，我爹哋系调音师嚟嘅，由细到大咧都会见到部琴打开咗入边咧有啲一嚿嚿好似木塞咁样咧去敲击嗰个琴嘅嗰块板啊。咁其实呢啲嘢就好似嘅，大家可能唔知我讲乜啦，迟啲机仔帮我播翻啲 B-roll 落去就知噶啦。咁咧。Piano 嘅話咧，佢係一個屋苑，兩棟樓都係30幾40層樓高嘅，有 South Tower 同埋 North Tower。咁 North Tower 會矮啲，South Tower 會高啲。首先開賣嘅咧就會係 South Tower 嚟嘅。咁我遲啲都會去售樓中心嗰度咧，同大家望一望佢個 building model 啦。咁大家可以更加清楚佢係點樣嘅一個構造啊。咁咧，我哋睇下個地圖，了解下佢實際個位置坐落喺邊先。呢個係大溫地圖啦。咁 Surrey 咧，其實係大溫，未去到外圍嚇，仲有遠啲嗰啲咩 Langley 啊、Maple Ridge 啦。咁但係係現時 SkyTrain 站最後 Expo Line 嘅2個站。咁我哋今次分享嘅咧就 Surrey Central 呢一個站附近嘅樓盤啊。咁大家見到佢附近全部都有好多大型嘅購物中心，譬如 Central City 啦。咁嗰個SFU 嘅校園都喺度，有大統華側邊，全部有各種。各樣嘅配套啊、電器啊、買餸啊、SkyTrain 等等嘅，咁我哋個 lot 咧就喺呢一度，呢一嚿。105A 及 City Parkway 呢一個 lot，所以由個屋苑行路過嚟 Surrey Central 咧就5分鐘 walking distance。咁我哋睇一睇一個好實時嘅航拍片先，因為 Surrey 咧其實佢不斷咁變啊，幾個月或者係即係可能一年咧個變化已經好勁。我頭先啱啱咧喺嗰啲政府網站度咧就去抄一啲嘅 documents 啊，譬如話佢 approve 咗嘅 project 嗱，我哋可以見到咧呢一啲綠色嘅。深綠淺綠都係高高低低 high rise low rise approve 咗會起嘅啦，呢個係最新嘅4月2022嘅，呢啲係 approve 咗嘅 project。紅色呢個交叉嘅位置咧就係我哋而家講緊 Concord Piano 啦。咁其實我哋隔離左手邊即係西邊嗰個 lot 都批咗噶啦。咁呢啲紅色嘅咧就係而家 active construction 緊嘅，都係實時2022年啦。咁跟住然後咧呢一紮黑色咧亦都係依家申請中嘅 development application 啦。跟住哦呢啲係舊嗰啲，不過佢有曬啲 project 名，所以我印埋出嚟。所以大家點解要同大家睇一個實時5月尾嘅航拍片咧？咁因為大家睇 Google Map 可能已經 outdate 咗噶啦。方向嘅話，呢邊河流山呢度係北邊嚟嘅。咁我哋個 SkyTrain 站喺度 ，Surrey Central。咁個 lot 咧就係呢一塊嘅草地。所以由呢度行過嚟咧，都係5分鐘左右。咁大家會見到佢附近亦都係有好多 potential 去起嘢嘅。首先咧，佢下邊呢個 future park 咧係比較 firm 嘅，但係 SkyTrain 軌道呢度嘅草地呢個 lot 係暫時未知，未有 application。呢啲樓起緊啦。頭先講緊佢正西，其實就係呢一個 lot 咧 ，by fin 咧都係將來會有 application 嘅。東邊暫時 open， 咁 good thing is 我哋嘅北邊呢啲咧，全部都係 future park 嚟嘅，所以變咗呢啲位置咧，嗰個景觀咧就好 secure 啦。咁呢啲公園又係乜嘢嚟嘅咧？其實有幾個嘅，佢頭先一個叫 Tom Benning Park 咧，其實好大嘅，佢有佢嘅嗰啲唔同嘅球場啦，咩棒球場啊嗰啲嘢啦，亦都有個 BC Lions Club。BC Lions Club 咧其實係加拿大其中一個比較出名歷史悠久嘅球隊啦，就 base 喺温哥華嘅。咁呢一個其實就係佢嘅辦事處啦。有好多 training sessions 啊、shop 啊、store 都喺呢度。我哋個 project Concord Piano 嘅北邊咧，同埋西北邊咧係相對比較 open 嘅。我哋而家 plan 咗去另一個 direction 啦。呢個咧係南邊 project 喺呢度 Concord Piano。係啦 ，SkyTrain 就係呢一條軌道，前面係 SkyTrain 站啦。咁我哋今次見到向東邊呢個 lot 咧，暫時未有 application。不過大家都見到係啲好舊同埋好矮嘅建築，所以未來都有機會再起樓嘅。呢一度咧就是、年初同大家分享過 Parkway 嗰個西啊，賣咗一棟樓咧就係呢一度啦。咁下邊就啱啱講嘅 Future Park 啦，呢度係未知啦。咁再前邊就已經係 SkyTrain 啦。咁呢個四方形嘅 lot 咧就係屬於 Concord Piano， 分兩棟嘅 South Tower 就呢一度。
North Tower 就呢一邊，咁就係南北兩棟。而家先賣嘅咧係 South Tower， 咁大家記住咧，佢嘅西南角呢邊咧係有個 SkyTrain 嘅，街嘅話105 City Parkway 下邊係 SkyTrain 站。咁我哋睇一睇佢嗰個 floor plan， 大家對到佢個樣係咁樣嘅，嗰呢個弧度咁樣啦。咁所以呢邊係向內圓，呢邊係向外圍嘅。咁主要咧，其實佢係分為高同埋矮兩階嘅。矮嘅話咧，大家見到咧會有呢一度伸出去嘅部分咧，淨係呢一個部分咧先至係呢度灰色嘅三房單位。咁然後後邊呢一紮咧，其實就係差唔多一樣咁滯嘅。咁呢一個範圍就充滿咗大量嘅一房同埋夾雜一啲兩房單位。咁一路咧就去到18樓。咁由呢度19樓去到上面40樓最高嗰一層咧，就係呢一個一梯就10個單位，四個 corner 兩房，夾喺中間呢啲四方八面都係一房，其實就係咁樣睇嘅。好，咁我哋依家咧就望一望個 floor plan 啦。我哋首先咧，佢有一房、兩房、三房嘅。我哋先講咗比較大路嘅一房、兩房單位。咁兩房單位都少過一房同埋精簡啲啦。咁所以我哋由兩房開始講起嘅。兩房單位嘅話咧，我哋揀一隻特色户型同大家分享。我哋講嘅呢一隻兩房單位咧，係 E2 或者 E2A 嘅 plan。咁佢係喺 building 嘅呢一個位。即大概是这个位置左右。那我们先讲缺点。缺点呢，其实呢它就是楼层比较低，3-18楼才有，还有机会对 SkyTrain 的。但它的优点在哪里呢？我觉得是性价比高和很实用的。首先它是整个 building 里面绝无仅有，是800尺楼下可以做到有钉的。因为其他所有有钉的两房都要800尺以上，甚至900几尺的接近。所以这一只积呢，它是790多尺，800尺不到啦。呢一個係嗰個單位啦，門口呢度入嚟，佢嘅特點係有一個釘，另外咧係兩邊開房，即係開即係開得好好嘅。呢一邊房，呢一邊房，冇走廊，門口入到嚟廚房，足夠嘅飯廳空間加客廳空間。仲有一個特色咧，就係佢嘅洗手間啊。主人房洗手間咧係極其罕有，可以做到 five piece 嘅，兩個 sink 啦，坐廁，然後有一個浴缸，再加 shower stall， 咁成個 building 係得呢隻即可以做到嘅。even 係再大啲嘅兩房單位，甚至三房單位咧，都冇 five piece 嘅洗手間啦。而同區更加難揾，而家 condo 係越嚟越難做新嘅真 condo， 越嚟越難做 five piece 啦。That's why 我覺得呢一個性價比幾高嘅，尤其大家如果你話啊自住驚對 SkyTrain 投資嘅話咧，我覺得呢個幾實用嘅。好，跟住咧，我哋就講大路啲嘅兩房啦，就係成個 building 層層都有嘅，分別咧就喺呢個 E1 同埋呢個 D1 嘅兩房單位。呢兩隻即深紫色同埋淺紫色呢一階，呢兩個兩房嗰個户型其實係好相似嘅。佢哋嘅 difference 咧就係 E1 873尺會大過 D1 785尺，大約係100尺唔到左右。而呢100尺其實去咗邊咧？首先咧就係個釘。E1 大啲咧係有釘嘅 ，D1 係冇嘅。另外咧就係嗰個客廳空間會闊啲啦，再加埋咧 E1 嘅主人房洗手間咧係有兩個 sink 嘅，呢邊得一個。咁呢個係我目測大約見到個最大嘅 difference， 咁就睇下大家需唔需要多個釘，要唔要多啲空間咧去決定啦。咁呢兩個積咧去到去上邊，即係話講緊咧呢一度一梯十火咧都繼續有嘅。所以我話點解話好大路嘅，而且咧去到樓上之後咧，佢係去到另一個方向啊，呢邊係向 north 嗰邊咧都會有呢啲單位嘅，下邊兩隻都好相似，所以大家可以揀呢個單位咧就大路啲，一定買得到啦。咁我哋如果用翻1100蚊左右嘅尺價嚟計嘅話咧，其實兩房嘅話700多尺嘅兩房，咁你預可能係80頭80中起價啦。咁去到最大嘅800多900多尺嘅兩房咧，咁可能接近係80尾90尾咁樣嘅價位噶啦。咁每一種單位都有佢嘅特色嘅，咁我冇辦法喺 YouTube 片度講曬，大家可能悶到瞓著咗咯。咁你真係有需要想買嘅朋友咧，歡迎你哋上我網站啦 ，carrieguide.com/piano 咁樣啦。咁上邊咧，我會上載曬所有 floor plan， 大家如果仲係睇得比較辛苦嘅咧，都可以同我約個時間，我哋傾一傾啦。咁我可以幫到你去揾一個啱你嘅户型，同埋俾到多啲價錢嘅 advice。嗱咁咧 ，Concord Piano 咧其實係一房單位，一房類別嘅單位居多嘅，一房咧，一房加釘咧，一房加 guest 都有嘅。最細嘅500尺唔到，去到700多接近800尺嘅都有嘅。咁點樣揀同埋？
如果係 carry 我，譬如我推薦嘅話，我會去揀咩單位呢？我會覺得大家可以揀一啲大少少嘅一房單位，因為今次佢係有啊嘛。因為同區 Surrey 嘅話咧，啲樓啊新樓嘅一房單位係越做越細嘅，因為成個大灣啲房價都係不斷咁上升緊。雖然呢排有啲緩和啦，但總體都係向上升嘅。一房咧越嚟越唔 affordable， 所以咧其實無論係 Surrey 又好，你走翻去 Metro Town、Brentwood、Even Burquinham 啲一房都係越做越細嘅。咁所以將來未來我哋喺度睇緊2025、2026、2027年落成嘅樓咧，大一房單位越嚟越少嘅。所以如果呢個樓盤係提供到多啲600几、700尺嘅一房加一個 guest room 呢一隻咧，我覺得係性價比比較高，同埋將來會係稀缺户型咯，即係你唔使買到兩房嘅咁大個冧心70-80万、80-90万，但係都叫做多間房。儘管呢個 guest room 有機會係冇窗，但我都覺得係比較係值嘅，同埋將來個 resale value 啦、出租 value 咧都會高啲嘅。咁我哋所以先進入直接睇一房加 guest。咁主要就係睇你哋需唔需要個窗同埋個房嘅 size， 你想點樣 control？ 如果大家覺得窗係必須嘅，你 for 一個one bed 加 guest 嘅話咧，咁就要考慮19楼以上去到40楼呢一個 one bed 加 guest 617尺室內面積，就係呢一個單位啦，咁樣嘅，係啦，門口喺度啦，有三部 lift 呢度過嚟入嚟，咁有廚房客飯廳空間，呢度咧個 guest room 咧係足夠放一張單人床嘅，然後隔離咧先至係真正嘅睡房，有 walk in closet， 咁大家 share 呢個洗手間，咁呢一隻617尺咧，咁我哋如果用1100蚊尺價嚟計嘅。咁大概係可能60万中、60万尾開始，咁就算佢尺價高啲1150乘翻617尺嘅，咁可能70万头、70万中一定會買到啦。咁另外一隻，如果大家話窗唔係最重要嘅，我想間房大啲、市正啲嘅，咁我其實覺得咧，另外一隻單位咧係性價比更加高嘅，就係、是、向翻內園嘅，因為你可以避開咗頭先向 Skytrain 嘅聲，亦都多啲單位選擇，大樓樓層低啲呢一扎 C2 嘅單位。685尺室內面積，咁咧佢咧其有幾個單位嘅，呢一個單位其實就好方正啦。然後佢大家留意到佢嘅 guest room 咧，佢係有佢自己嘅衣櫃，同埋可以放到雙人床嘅。咁呢一隻嘅單位嘅話咧，我就覺得咧其實性價比都高，因為你間房會闊落啲，唔使咁屈質啦。好啦，咁如果大家話，我想個冧心平啲，我唔想要去到70头啊、60尾，甚至70几万去買一個一房喺 Surrey， 我寧願話，我都係盡量壓低個 budget， 可能係50尾、60头嘅話咧，咁你都有大量嘅 one bedroom 嘅選擇，成個即呢啲白色嘅，係啦，由下邊嘅樓層啦，去到樓上嘅。呢啲全部都係一房，咁細啲嘅500尺樓下，大啲嘅500尺樓上都有嘅。咁呢啲咧就可以幫你壓低個冧心啦。如果你買啲490几尺，甚至冇車位嘅咧，我相信應該50中尾都買到，加埋個車位就可能60头咁樣啦。咁太多 floor plan 真係分享唔曬，咁大家可以上我嘅網站自己隨便睇啦。咁下一步要做嘅咧，其實就係 register， 因為 Concord 呢邊咧都係我做咗好多次 Concord project， 都係先來後到要登記嘅。所以大家有興趣嘅朋友咧，喺我 YouTube 下邊有條 link 嘅，你撳入去 register 咗喺我個網站上面之後，我會聯絡你同你約個時間傾啦，亦都會幫你登記上 Concord 個網站嗰度咧。之後咧 first round， 因為我哋係 guarantee 可以攞到第一日最早個 session 嘅一紮單位嘅，所以你越早同我講你有興趣咧，我將你嘅時間排得越前咧，你攞到個心水單位嘅機率就會越高啦。咁呢個已經係同 Concord 傾好咗噶啦，所以大家有咩問題嘅話咧，係隨時可以再揾我嘅。Concord Piano 嘅項目分為兩座嘅 South Tower 同埋 North Tower。咁近啲下邊南邊呢度咧就係 South Tower， 亦都係首先開賣嘅嗰一座 building 啦，大概550个以上嘅單位。咁加埋後邊 North Tower 就總共1000零个單位嘅。咁兩個 tower 咧基本上係分開嘅，佢哋係中間咧會有一個入車位啦，係134 Avenue、134 A Street 呢一度咧可以揸車入嚟。咁有個圓凳墩嘅位，咁中間呢一嚿咧就係大家 share 嘅一個24小時 concierge 啦，有禮賓服務，有個人企喺度幫你收包裹啊，處理問題嘅。後邊係大家共用嘅平台、花園、gym 房等等嘅，亦都有好多會所設施，陣間再同大家分享啦。咁然後大家會見到咧，佢主要咧下邊圍住出
邊外園呢一紮咧都係 townhouse 嚟嘅，因為佢呢一個 building 咧係冇 commercial 冇嗰啲 retail space 嘅，同埋都係冇任何嘅要拎出去出租嘅單位。咁然後三樓開始咧，三樓係會一啲特色單位，所以大家見到三樓咧有啲好大嘅露台咧，個個樣樣都唔同啦。然後開始上邊咧都係各式各樣嘅住宅。咁我哋可以分享一下我對呢個 building 嘅睇法啦，因為咧我覺得喺 Surrey 或者喺 City Centre 裡面咧，想話有一個永久景觀好 open 好靚咧，咁難度都相當高啊，因為而家係已經好近市中心，好近 SkyTrain， 將來周邊都會有 development 啦。咁但係如果稍微話揾稍微 open 多少少，多啲呼吸空間嘅話咧，我其實幾中意後邊呢一邊向住呢個係東北角呢一紮嘅，因為我會見到佢哋咧，佢哋望出嚟咧係同佢嘅North Tower 咧係有少少錯開嘅空間，咁所以呢一邊望過嚟，雖然呢一個 lot 將來都有機會 develop， 但起碼都隔咗條街咧，感覺空間感會強啲。咁好似呢一邊嘅話咧，呢一啲 corner 大部分都係兩房啦，由低到高嘅話咧，其實你都會有個幾 open 嘅 view 嘅。由呢邊開始望到少少 North Tower， 到望出嚟都有機會係幾好嘅。咁另外咧，向南呢一邊嘅話咧，就會大家要知道嘅係一個 SkyTrain 嘅聲音啦。咁你嘅樓層越低越近 SkyTrain， 當然聲量會大啲，因為 SkyTrain 嘅軌道就係咁樣行過去啦。咁但係咧，當你樓層高啲嘅時候就會好啲啦。咁向南嘅優點就係陽光好啦。如果你買到樓層高少少咧，咁其實個 view 都 open 嘅，因為而家向南首先會有個 future park， 再遠啲啲嗰個 lot SkyTrain 後邊個 lot 先至係可能有機會起嘢，再遠啲先係 Civic Hotel 嘛。所以向南咧就景觀好啲，不過你可能要留意一下 SkyTrain 對你嚟講係咪一個比較 major 嘅 issue 啦。咁我揀 Surrey 去出租投資咧，主要係 investor purpose 嘅話咧，咁我會覺得我會想買翻 Concord 呢一類嘅樓盤咧，我希望將來我嘅租客係優質人士咯，即係我知道 Surrey 有其他嘅選擇嘅，有啲可能個 location off 啲啊，發展商差少少啊，個價位係真係再平好多，或者唔會平好多，平少少咧，咁但係 end up 佢哋嘅 features 可能冇冷氣或者點咧？你的租客的質素可能會下降的，那最終呢就帶來你的物業那個保值能力啦，同埋你管理會很煩咯，那我就很怕煩的，所以我就是說、你買回 Concord 吸引回啲頭做老師啊、或者是優質的成年學生，即是讀 Master 啊，甚至是做 professionals 的醫生啊、護士，那租那些呢我就很安心啦。我記得在去年的年頭我買了一個在13696啊，喺呢個嘅 Concord， 另外幾棟樓啊，喺 King George 嗰度，同大家分享過嗰條片嘅。兩個住緊嘅係一對即係白人夫婦啦，係 musician 嚟嘅，屋企打理得好乾淨。即係我嘅心目中就想 target 呢啲租客咯。咁所以都希望呢個樓盤，大家如果買咗之後咧，將來你揾我幫你放租又好，自己放租又好咧，你好容易可以揾到呢一類優質租客咧，咁就令到你個收入啊，同埋你都比較安心啊嘛。而家係樓盤嘅好初始，啱啱開始有資訊嘅階段啦，咁所以發展商咧係未俾到我一個確實嘅交樓日期或者時間嘅，可能係2027、2028啦，甚至再耐啲都有機會嘅。有呢個資訊我會 update 俾大家。不過咧都想借呢個機會咧係提醒同或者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就係即使發展商佢 promise 咗你一個交樓嘅日子咧，咁但係大家都可能尤其係依家因為大環境啊、疫情關係啦、打仗啦等等好多供應鏈的問題和一些人手的問題，好像加拿大政府在疫情這一兩年兩三年之間一直都發放很多救濟金、令到很多人其實都不上班，即很多很多的社會的因素呢其實是導致了呢一些供應鏈出現了一個挺嚴重的問題的。我想大家不是只是在樓盤方面見到的，在其他可能是買嘢啊，包括車都是啦，好像我們 Tesla 的話是講緊一路等都沒有車交啦，大家要等很久訂了沒得交啦，甚至是講緊出現二手車可能還貴過你去新車買，因為你買等不到新車要買二手車。其實你不要說我搞笑，我今天跟客人聊天的時候呢，他是住在 Calgary 的，他已經不是買一個叫做代步車，是買一部 camper van 諗住去玩啊！佢都由去年四月訂到而家先至收到，咁而且佢仲同我講話呢啲車咧，二手車啊仲貴過新車，跟住新車又漲價得好犀利，咁即係其實所有嘅嘢都係短缺嘅，唔好話一個實質嘅樓盤或者係一個產品嘅交付啦，就係相信大家譬如話我老公唔見咗張 PR 卡，我要續
期啊，或者我身邊有啲朋友、我啲客人同我講話啊，佢申請學籤啊，申請嗰啲各樣嘅嘢咧，都無限期咁樣喺度 delay 緊，連呢啲人工啊，唔需要製造一個產品出嚟都係咁 delay。咁所以咧，兜咗咁大個圈，想同大家講嘅就係、發展商俾你嘅日子 ，even contract 上邊佢所講嘅 outside date 都係有機會有變嘅。咁呢一個係好多好多不可抗力嘅因素造成，並唔係一定話呢個發展商冇錢俾或者點樣咯。咁所以大家如果係買樓花，你係將呢個交樓日期睇得好重嘅，即係譬如話我真係想2027年一定要住到，如果住唔到我即刻冇辦法啦嘅話咧，咁可能你喺買樓花呢條路上面你要考慮清楚啦，因為我覺得真係冇辦法，依家發展商嗰個 promise day 咧係真係可以喺嗰段時間交樓嘅，少則3-6个月。嘅 delay 啦，如果長嘅話，2-3年嘅 delay 咧，我都覺得係絕大有可能發生嘅。咁呢一個係每一日都面對緊嘅問題。咁所以，我覺得而家大家再去買樓花咧，其實係適合邊一類型嘅人呢？就係你對交樓日期冇一個好迫切嘅要求。我攞我自己嚟舉例啦，譬如話我而家唔係諗住買一個樓花，跟住幾年之後入住嘅，我係投資單位，我嗰嚿錢可以擺喺嗰度等佢耐啲，而且對我嚟講，佢交樓日期耐啲。可能意味著它的升幅會大一點，譬如說我之前跟大家講過，譬如我買了Concord Brandwood 又好，買了 Concord Metro Town 又好，它2026年交樓，我反而可能怕我賺得不夠多，它 delay 多兩年，2028、2029分分鐘我賺多一點，我不介意等的。如果你是跟我一樣是這一類人的話，那我覺得呢、你只要有定這個心理準備，你可以很 happy 地去買樓花，等它 delay 多一點，你賺得多一點，大家開心。但如果你說、我一定要在那個時候交樓，如果交不到我會很困擾的，我會立刻又要找地方租這樣那樣，那大家要三思而後行啦，又或者而家都係講到，其實好多時錢可能大家手上都有，銀行有錢，或者係發展商手上都有錢，反而其實錢唔再重要，而係嗰嚿實質嘅嘢啊，即係嗰嚿車我冇車用，或者我冇樓住，買唔到樓，或者係將來會造成我金錢上嘅損失。你覺得實體嘢更加重要嘅話，咁亦都有部分客人係無啦啦就去轉咗去買現樓嘅。啊，佢話覺得而家買樓花都唔知等到幾時啦 ，interest rate 又越嚟越高啦，唔知第時點樣啦。咁我不如索性趁依家好似個市唔係好掂咁，我去坐下啲 seller， 希望可以執到個筍盤嘅，亦都有人咁做嘅。所以我覺得係要睇翻大家各類情況咯。咁我希望我分享嘅信息俾你咧，係可以即係可以幫到大家去做一個啱嘅抉擇，因為永遠都冇話係買樓花好定係買現樓好嘅，最緊要係大家將來嘅個金錢、財務同埋住屋嘅抉擇咯。有咩問題再揾我傾啦，拜拜。好，好啦 ，OK， 好啦 ，OK， 好啦。呢度 ，OK， 好啦 ，OK， 好，好啦，哦 ，OK， 好啦，系啊，咁我而家点讲？由边度开始啊？重新嚟过定系点啊？定系重新嚟过？系啊，系啦，咁有少少唔知点讲啊，攰啊，系啊，好长啊，会三房唔讲，唔记得咗。即系其实如果你真系要做到 piano 嗰个造型，其实正常弹琴系咁噶嘛。分開曬噶嘛，你去做到 piano 嗰個造型就咁樣，扭一個。首先要咁樣，將呢啲唔係你等下先，佢九樓開始嘅。